大家好 Jackie 啊，今日咧即係近期有好多貨咧就嚟咗嘅，咁我諗都要開到2026年噶，但呢啲都係2025年嘅嘢嚟嘅，係啦。咁首先呢個就係 Crazy Figure 嘅 Sorby Sporty Girl Yoyo 係啦，咁其實都係將佢嗰個 body 上色嘅啫，開出嚟就係咁樣嘅。其實主要係多咗啲配件同埋有上色嘅啫。其實其他嘢咧就同之前開嘅素體係一模一樣嘅，連個樣都一樣，不過係上色版本咯。咁佢隻腳咧就會另外送俾你嘅，因為佢着鞋啊，所以佢有兩隻腳咧就係可以有呢個嘅接地嘅，可以屈起佢嘅。好啦，手型方面咧，其實我覺得同之前嗰個佢唔上色嗰盒嘢咧，我都買咗另外啊，再次版之後買咗3款嘅。其實啲手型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有 EV 字啊，同埋一啲拎住手啊，我諗應該係一樣嘅。咁唯一咧就多咗係啲配件嘅啫。咁嗰個胸咧，佢都係有分有俾你換嘅，一個係細胸啦，一個就再大胸啲啦。咁都係軟膠上身啊，係而家嘅設計嚟嘅。係啦，嗰隻鞋啊，根本就同佢嗰個素體咧係一樣嘅，不過嗰隻鞋都好似有上色嘅，所以應該一模一樣。咁就多咗襪啦。咁嘅，咁跟住仲有裙啦，佢一樣有底褲俾你嘅，同埋多咗個呢個嘅一啲網球衫嘅一啲比較好似啦啦隊咁啦，你會見到佢個身形啦，咁佢個胸啦係繼續係軟膠嚟噶啦，係啦，撳落去嘅呢個大胸啊更加軟添啦，飛咗出嚟更加軟添啦，好搞笑添，飛咗出嚟一個軟膠啦。咁嘅，咁個係啦，咁個可動方面咧，同之前嘅素體係一樣嘅，一模一樣，因為係同一件事嚟嘅，都係夾手啦，係非常好啦。跟住一個屈膝啦，一個雙關節嘅屈膝啦，完全可以接得埋90度嘅。咁跟住佢有呢個多咗呢個布嘅一個帶啦，係一個運動嘅帶啦，咁樣嘅手部係同上一樣嘅。咁佢頭一樣，嗰本呢個咧個上就係上咗色嘅。佢嘅版本係上咗色咯，係啦，咁你會見到嘅都上得唔錯嘅個樣，就有戴眼鏡啦。咁跟住嗰啲可動啊、踢腿啊，係基本同之前素體版係一樣嘅。跟住一個屈膝啊，接到一個雙關節嘅腳啦，係啦，係隻鞋就即係如果有接地就會再好啲啦。係啦，跟住踢落去咧冇問題嘅。一個壓腿係冇問題嘅，咁佢可動係好高嘅。跟住左邊嘅左傾啦，右傾啦，跟住向後啦，一個後仰啦，都一樣嘅。跟住一個前傾啦，其實係一樣嘅個可動。跟住腳可以轉動啦，係啦，所有嘅可動咧就同之前開嘅素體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就唔多講啦。咁佢係可以靠插呢個頭髮就可以換做成戴帽啦。咁呢個幾好嘅設計啦。咁可以即係要戴乜嘢都可以用呢個方法改佢髮型啦。喺個設計度咯。咁其實佢個樣都上得唔錯嘅。除咗個眼鏡去睇嘅話，嗱，上咗色係真係咁嘅樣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唔中意可以成個頭啲換咗佢啦。有一個打網球嘅一個網球拍啦。跟住佢有少少係走一個好奇怪嘅風，係啦，佢就有一個滑板嘅，個滑板係個碌係喐得嘅，係啦，即係喐得嘅，但係好棘咯，我覺得做得係唔緊要啦，上面都幾靚嘅印得，跟住有一個壘球棍啦，係，我覺得個風格好似 Dead Island 打喪屍嘅一粒啊 ，Dead Island 嘅風格嚟。跟住佢有一個舊式嘅一個 Y2K 嘅感覺啦，一個耳機啦，連住個 iPhone 啦，係啦，但個 iPhone 係新嘅喎，個 iPhone 係似 iPhone 17，但係就連住一個耳機啦，因為新一代嘅嘢嘅電話唔需要連㗎啦嘛，呢啲係 Y2K 先玩翻連翻嘅啫，係啦，咁樣嘅。跟住仲有啲微細啲嘅，就有啲網球啊，咁我驚會跌啦，
咁同埋有3隻唔同顏色嘅波板糖啦，係啦。咁佢有啲手型就係俾你拎住呢個其實咪應該叫珍寶珠啦，係珍寶珠啦，係啊，珍寶珠啦，有唔同顏色嘅珍寶珠咁嘅，咁就有呢啲配件嘅。咁其實高度咧就應該咧係同呢個嘅之前睇同佢試數睇係一樣嘅。咁我就覺得唔係好需要再測啦，因為個高度都冇變嘅。其實係啦，咁今條片就比較輕鬆啦。你覺得值唔值得買咧？如果你唔中，即係呢個角色咧，就係睇下你中唔中意佢啲配件咯。有趣嘅角色嚟嘅，即係你可以整個女性係打網球嘅。咁但係佢嗰個帽咧，佢有冇做到一個帽啊？同埋個眼鏡，我諗住係其他人做到嘅。個帽就差啲，個帽係因為做咗係俾佢嘅專用配件。咁咧，因為有好多人咧，可能要呢個角色個身體要埋衫啊，去換其他嘅公仔嘅。即係你可能換其他真人嘅頭雕，咁樣去配佢啲配件玩嘅，有網球有棒球棒啊，就好似即係有去打人啊，又有啲波板糖啊，有少少小丑女嘅感覺嘅，同埋即係好 Dead Island 嗰個 style 咁嘅，死亡島嘅感覺，嗰種好美式嘅感覺，係啦，咁個上色都上得幾靚嘅，係啊，內個樣啊，奈何係我覺得係唯一一樣嘢咯。係個 body 都冇上翻同個樣接近嘅顏色咯，咁咪佢有裝，但係佢嘅 body 係同佢原身嗰個素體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如果佢有翻少少陰影，上翻少少色咧，我就覺得會再靚啲咁嘅。咁個 body 之前都評過啦，個可動係真係算唔錯嘅，同埋見到佢真係有心機做嘅咁樣嘅，咁亦可以俾你亦可以俾你換胸啦，佢亦係有維持到佢係本身係素體嘅嘢啦，可以俾你去改佢嘅身體啦，咁啊叫做就係滿足嘅一啲，我覺得係要咁出嘅。而家阿溫差都係咁出啦，就係出咗一個咧就係純素體嘅，即係佢預你係會換佢個素體嘅。有一個咧就係上咗色嘅，因為有啲人咧就冇咁好技術去上色，或者冇咁多衫嘅，咁但係佢又想擁有呢個可動或者呢個公仔去玩，咁你整好咗貴少少佢都肯制嘅，係啦。咁佢而家都係類似呢啲嘅做法啦。唯一真係唯一樣嘢咯，如果個頂帽係額外做出嚟嘅，我會歡喜啲咯，做條帶啊，等可以有其他公仔都可以戴翻頂帽咯，咁咯。咁而家都 OK 嘅，我都欣賞佢呢個設計嘅，即係呢個攝入去嘅頭去換佢嘅髮型，同埋換戴唔戴眼鏡，係咯，就係咁嘅。咁即係條片就喺呢度啦，今次就好短嘅，因為真係主要呢個公仔之前都講過。入邊嘅嘢都係重複嘅啫，高度嗰啲嘢同舊嗰隻同白素體冇分別，佢只係多啲配件咁咯。好，咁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主要講1:12、1:10嘅玩具嘅，我係 Jacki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